咧，呢處咧就係樹林啦。咁我下邊咧，係啦，咁咧就會係好多嘅啲小動物咧喺度㗎，有好多小動物喺度。係咪啊？啲曱甴啊？咁啊呢下邊咧有好多小動物咧，就係以嗰個即係紅樹林嘅範圍咧做寄居㗎。咁啊啲彈塗魚啊，嗱啲曱甴啊，又或者啲尖條蟹啊咁樣。咁而家係水退嘅時候啦。你都見到啊？招條蟹咧，你睇下個係點嘅樣㗎？有冇認識過咧？係啦，有隻佢兩隻邊個仲喺度講，跟住佢兩個爪咧，即係有啲特別大嘅，有啲細嘅。咁咧就會嗱，有啲蟹仔度啊，點解蟹仔係嘛？喺啲蟹仔度。咁呢啲蟹仔咧就會係喺紅樹林嘅範圍內咧，就係寄生嘅。咁好多時佢哋會係即係靠嗰啲樹葉咧跌咗落嚟之後咧，作為一種食物活化咗之後咧，就會係食物嘅其中一種類嚟㗎。咁同時嚟講咧，因為好多樹咧，佢都會係即係會跌啲樹葉落嚟咧，樹葉嘅話咧，都形成一種係即係肥料嚟嘅，用翻去身上咧嚟成為肥料。咁啊，再加上水流嘅衝擊帶入一啲其他嘅雜物咧，咁好多時候咧都會係一啲令到係其他小動物嘅一種係食糧嚟嘅。乜嘢啫，家家？咁好多時候呢個紅樹林都係一種群生嘅一種係植物嚟㗎。咁如果當然我哋唔希望大家破壞個環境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如果佢哋一係要將啲樹木咧即係分拆咗之後，即係界開咗咧，佢啲汁液咧就紅色嘅。咁但係當然就會係冇毒性嘅，即係唔會有毒性啦嚇。咁但係呢樣嘢就會係即係令到嗰個嘅即係喺經濟上嘅發展方面咧係有大嘅幫助啦，呢啲染料嘅一啲係色素啊，係啦，即係搞開嗰個嘅樹枝就會又係紅色啊咁樣。咁當然係紅樹林，其實會生活啦。會啊，咁當然呢啲係要大量繁殖之後佢先至係咁，但係喺我哋自然環境受保護範，當然唔建議即係亦都唔會俾人咁做啦。咁有啲地方係專門係種植紅樹林嘅，即係當然係啲大嘅地區啦，大嘅地區東南亞某啲地方。